我哋脫離咗社企之後咧，咁我哋嘅成本雖然高咗啦，咁但係花果園呢一個品牌啦，佢除咗做健康嘅飲品之外啦，其實佢都係一個即係我同媽咪一個共同嘅夢想嚟嘅。Hello， 大家好，我係花果園嘅負責人，我係阿成。咁我哋屋企係一個比較傳統嘅家庭先啦，但係我同我媽咪英姐啦都係想創業嘅。咁我哋一開頭係點樣出現嘅呢？咁事緣呢，就係當年我仲係好細個，仲讀緊中學嘅時候啦，英姐咧以前就會 join 一啲嘅社福機構啦。咁呢啲社福機構咧，佢哋係喺一啲嘅屋邨嗰度 set up 咁樣，咁係志在幫助一啲基層咧去自力更生咁樣。咁以前咧，佢哋就會揾一啲空地咧去做一啲墟市咁樣去賣嘢啦。咁多數有唔同嘅家庭主婦啦，佢哋都會落嚟賣下啲雜物咁樣嘅。咁然後咧，英姐除咗賣雜物之外咧，仲會整一啲嘅糕點啊，一啲嘢食咧，俾嗰度啲社工一齊去 share 一齊食咁樣。有時屋企整多咗啊嘛，咁佢啲社工食完之後就覺得哇好好食喎，可以攞去賣喎咁樣。咁後尾又真係賣得出喎。咁但係我哋賣得出啲嘢飲、啲嘢食、嘢飲嘅時候咧，我哋就要喺一啲有牌嘅地方去做咁樣啦。咁所以呢班社企嘅人後期咧就新增咗一啲嘅類型啦，除咗去擺墟市之外咧，佢哋另外就發展咗做嘢食嘅社企啦。咁我哋就 under 呢間社企去做咁樣，然後就成立咗花果園呢個品牌啦。即係我媽咪啦，喺我細個嘅時候咧，佢都會煲啲嘢飲俾我哋飲啦。咁我哋最初嘅產品咧就係李乾蘋果茶啦。咁呢個李乾蘋果茶，李咧係李子個李啊，係一種唔係好出名嘅生果啦。咁係有呢個止咳啊、潤肺嘅功效啦。咁點解會係呢隻係第一款？係因為我哋細個嘅時候咧，就成日都有啲好似哮喘咁樣唔舒服咁樣啦。我哋幾個細路仔都有呢啲問題咁樣。咁然後媽咪咧就會用李乾嚟煲啲嘢。佢有時會配雪梨，有時會配蘋果咁樣嘅嚇。細個嘅時候飲咧就覺得好好飲。然後佢後尾咧又有煲呢啲嘢飲俾啲其他人試下咁樣，咁佢哋都覺得 OK 喎咁樣，咁所以呢款產品就變咗我哋嘅第一款產品咁樣。其實佢一直以嚟都有好多創業嘅 idea 啦，但係佢嘅生涯裏邊一直都冇乜機會可以實現到佢創業嘅 idea 咁樣。咁我有好多 idea 都係好後期嘅時候，我聽翻佢講，咁我覺得哇都幾 work 㗎喎。如果當年真係有做嘅話，其實都唔係話唔得㗎喎，都可以做到㗎喎咁樣。咁我哋首先其實就係留意到咧，市面上有好多健康嘅產品咧，都賣緊相對貴嘅價錢啦。咁我哋係基層出身啦，咁我哋買餸嘅時候都會發現到，就係如果我哋想食啲即係 organic 少少或者健康啲嘅新鮮啲嘅食材咧，都係比較貴嘅，都係。所以我哋創立呢個品牌嘅時候咧，我哋嘅諗法就係希望可以將一啲健康嘅嘢飲咧，以一個比較近成本嘅價錢咧賣翻出去啦。咁就令到大眾咧都可以用一個比較接受到嘅價錢去獲得健康咯。嚟緊咧，我哋咧仲會推出一款新嘅產品啦，就係果醋系列啦。咁我哋有見及咧，就香港好多即係地少人多啦，咁周圍都好多人咁樣咧，咁就好容易會有啲傳染病咁樣咯。咁果醋本身有提升呢個免疫力嘅功能啦，有殺菌嘅功能咧，飲多啲果醋個人都健康啲，就少啲病咁樣咯。咁所以我哋就希望都嚟緊會推出啲新嘅產品去迎合香港人嘅需要咁樣咯。